Hello，大家好啊！今日係2025年嘅9月27定28定係唔記得咗，但係總之係星期日啦。咁跟住然之後咧 Swindon 咧就有個中秋市集啦。咁咧，所以咧，我哋而家咧就去啦。咁啊，即係睇下小地方搞嘅小市集係點樣樣啦。咁我個女就喺度踩緊草啦。好啦，上車啦 ，Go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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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已經嚟到啦，咁咧據我所知咧就係一班即係住喺 Swindon 嘅香港人啦，咁就自己自己揾地方啦，自己就諗住自己少少地方咧，就即係搞個中秋市集咁樣，就有啲氣氛咁樣啦。咁好多時呢啲小城市即係我哋唔係大嘅攤啦，咁所以咧就係即係其實大家都識大家嘅咁樣咯，咁就少少地咁樣就有個慶祝活動咁樣咯，咁入去望望咯。好啦，我哋而家就入去啦。其實我哋都我哋有幾多間啊？有其實唔係好多間嘅咋，咁就5點鐘，咁又唔使俾入場費。喂，喂，姨婆喺邊啊？喺度啊！姨婆喺度，姨婆喺度啊！我由個入口開始入去咧，就係個場咧就係咁大啦。咁咧唔知大家雖然都係 Swindon 啦，咁但係都會有呢個興華。哎呀，撳錯標。好多人喎，其實我都唔知點樣行好喎。咁啊有嘢食啦，咁啊有手工啦。你冇嘢食要？係啦，咁樣啦。咁呢一間咧就係、又出嚟，上次市集已經出咗啦，唔出嚟啊！拜。我買晒啦。你買晒啦，你留翻。朱古力味泡芙咋？咁我女食唔到喎，拜拜。喂 Henry 叔叔，你老婆話要食啊，你快一排。得翻朱古力味泡芙。照買。OK，sorry 啊。好，跟住咧就係有啲嘢食啦，呢度有嘢食啦，有啲手工藝品啦，我有猜燈謎喎，我記得。咁就係啦，有得猜燈謎啦。咁我係猜中咗一個月餅嘅燈謎，咁我就得到一盒禮物啦。跟住仲有啲 figure 啦，嘢食啦，跟住咧就仲有 Swindon Outlet 出邊擺檔嗰個雞蛋仔啦，跟住仲有現場即製好香嘅蛋卷啦，呢個蛋卷係啦，整蛋卷收檔啦，哦買晒咯，好啦，跟住咧咁我哋咧就可以出去呢個用餐區咧就好多人啦，咁啊唔影啦，呢一區都係戶外用餐區咁樣啦，呢間係長期係最多人嘅，但係好勁喎，點解佢連個廚房都有嘅？即係佢可以呢個位咁啱可以用到個廚房，專登㗎，我諗佢特登幫我 friend 宣傳，但係佢已經賣晒所有嘢，所以唔使排就可以得到啦。其實我就真係好想試下嗰個炸燒賣同埋奶茶嘅。而家少人咗喎，好似可以啊，好似可以。買呢個，跟住買奶茶。係啦，呢度炸雞髀，跟住有靈魂嘅辣椒醬，但係呢間好似係唔知邊度嘅，買咗呢個啦，但係要等15分鐘嘅，咁啊等啦。呢一間呢，我上次就食咗呢一個係好食嘅，但係佢打個交叉即係冇晒啦，拜拜。小妹妹自己整嘅手鏈3磅，帶隻靴過嚟啊，媽咪幫你揀咗呢個綠色。OK， 好豬，已經帶咗上手啦，靚，價錢牌唔搣住。OK， 搣咗價錢牌去咯，又係好冇？多謝。係媽咪幫佢煮綠色。分鐘最後都未等咗幾耐，終於有燒賣、雞髀，之後攞咗手套食雞髀，同埋奶茶。OK，嚟咯。見過佢？哇！呢個蔥油山楂豬quả。好啦，咁咧嗰個雞髀咧，我就覺得略嫌炸得乾咗少少啦，但係個葱油係香嘅。跟住呢一個椒鹽燒賣加呢個辣椒醬咧，個辣椒醬係好食嘅，不過燒賣又係略嫌粉咗少少，但係脆嘅都 OK 嘅咁樣咯。太多香港人小朋友喺嗰度啦，已經跑到睇佢條脷點解都仲喺度舐緊，因為仲食緊個泡芙，哎呀，坐醒咗佢添。好啦，咁咧就已經翻到屋企啦。咁煮飯之前咧就有少少時間就拍埋個片尾去咧，咁樣咧就可以今晚可以剪輯成一條片咁啊，都咪剪輯咗咁堆埋一齊咗，我都冇剪啊咁樣啦。咁咧大家會見到咧，其實我哋 Swindon 呢個市集咧，其實就拍嚟都唔知有咩，因為佢唔係個個月搞啦。
咁中秋搞，聽聞新年會再搞咁樣啦。咁但係今日點解都會拍咧？就因為我想俾大家睇下，我哋呢啲 Swindon 咧就唔係大城啦，即係啲小城市小攤仔咁樣啦。咁樣咧就冇大學嘅，咁所以就唔係好發展嘅一個即係一個地方啦咁樣。咁但係都會有一班咧香港人聚集咗咧，就其實係有幾個叔叔冇叔叔係啦，即係有幾個香港人就好有心咁樣，就想 Swindon 都有啲活動。咁啊中秋就搞咗個咁樣嘅市集。咁樣啦，就聽聞新年會再搞咁樣啦，咁你就睇到咧係基本上咧好多都係識嘅，係啦咁樣啦，咁咧基本咁咧你就會見到有時啲大城市嗰啲咩 Reading 啊、Bristol 啊或者 Oxford 啊、Cambridge 唔知倫敦嗰啲即係固定搞嗰啲市集咧，你會見到商機處處咁樣啦，即係都有好多香港人即係過到嚟就想換下跑道咁樣就搞下小生意咁樣就即係有啲收入啦，咁即係嚟到都需要有收，但係又唔想做翻本行啦，因為攰啦或者係揾唔到啦或者係唔想再做啦咁樣。即係咁咧，今日咧又咪有個甜品嘅，咁其實佢哋本身咧就係做醫護嘅，應該都講得嘅，咁樣就做醫護嘅咁樣，咁亦都另外有一檔咧就係賣拉麵嘅咧，都係做醫護嘅咁樣啦，咁就咁嚟到英國有個機會去試下唔同嘅嘢，咁樣就支持下咯，同埋真係好食噶嘛，好食就支持啦咁樣，咁但係就即係冇咁商業啦，我感覺，因為其實見到撞口撞面咧，大概都係見過嘅人嚟嘅咁樣啦，咁我個女咧，即係我點解咁放心喺度拍片咧？因為我個女咧周圍跑啦，佢有個用餐區嘅咪。咁就基本上咧，有一半喺嗰度跑緊嘅僆仔啦，都係我哋翻緊嗰間教會嘅主日學嘅哥哥姐姐嚟㗎啦，咁樣。咁所以如果佢衝咗出去個閘嗰度嘅話咧，咁其實個閘出邊就停車場啦，咁樣，咁都會有啲姨叔叔哥哥姐姐夾翻佢入嚟㗎啦，咁同我先生喺度睇住啦，咁樣，即係其實係好放心嘅一個環境啦。咁當然就唔會有個僆仔亂衝亂撞啦，係唔應該嘅嘢，咁樣係啦，咁樣。咁就係咯，咁都俾大家睇下啦，啲大城市有大城市嘅節奏同埋生活啦，咁樣，咁我哋啲小攤仔又有小攤仔嘅節奏同埋生活啦，都溫馨嘅，開心嘅，咁加上我本身有返教會啦，咁可能就會認識更加多，因為我哋華人教會我諗都有100-200人啦，我估粗略估計係啊咁上下啦，係可以開到早午兩堂，你就知係即係崇拜就知係比較多人啦，但係平時見唔到嘅喎，唔知點解，係呢啲特定嘅場合就會見到嘭一聲，哇！原來你睇我呢啲咁嘅細攤都咁多香港人，係全部都係香港人喎，係啊咁樣。除咗嗰兩檔咩興華同埋嗰個 Sky Cafe 係第二度入嚟之外咧，我諗其他嘅檔口都係本地嘅，即係喺 Swindon 嘅人嚟嘅咁樣啦，即係 Swindon 住嘅人開嘅檔啦咁樣樣嘅，係啊咁樣啦，咁係咯，咁就呢啲小社區小氣氛咁樣咯，就。好啦，咁俾大家睇下啦。咁其實都冇乜特別嘅，係啊。咁啊，大城市嘅朋友可以 comment 啦。你哋我哋個小市集搞成點啦？咁都真係啲叔叔，唔係即係有幾個香港人好有心咁樣，就唔係想賺大錢咯，但係就想即係 Swindon 嘅鋪頭仔都有機會曝光，同埋 Swindon 嘅香港人都有機會即係聚集下見下面咁樣樣咯，即係撞口撞面咁樣，大家都知係喎，係呢幾個啦咁樣。係啦，就係咁上下啦。咁好啦，咁如果嗰條片有用，我都唔知有冇用啊，因為下次都係唔知幾時搞啦。但係都希望喺唔同區域嘅香港人都可以即係開開心心啦，住喺邊度都好啦，都有一個凝聚力喺度啦，係咯，亦都有一個新嘅跑道嘅話就加油啦，係咯，咁係咁。同埋所以好多小朋友其實好開心啊，因為見到好多小朋友係。即係佢哋係有機會係同香港嘅小朋友一齊成長啦，咁佢哋返學可能有好多外國同學啦，但係喺某啲機會佢都可以有返嗰個香港人嘅社區，其實因為我可能 Swindon 比較少香港人啦，咁我個女返 nursery 其實都見唔到香港人樣㗎，嗰啲同學全部鬼嚟㗎，外國人嚟嘅，英國本地人啦咁樣，係啊，咁都開心嘅，見到下一代咁樣可以一齊跑一齊開心咁樣啦，係啦，唔知自己講乜啦，好啦，咁啊覺得條片 OK 就可以 like、subscribe、share 撳埋叮叮鐘仔咁啊，下條片再見啦。其實我係有幾條片拍咗㗎，不過就未剪啫嘛。好啦，喺我媽咪間房啦，你睇下見到嗱清空咗啦，係啦，媽咪間房啦，咁咧老爺奶奶就準備進駐啦，係啊咁樣。
係，好啦，咁就下條片再見啦，拜拜！你睇英國而家5點幾都仲係天光㗎。